喂，Hello 嘅觀眾，大家好，又係 Roblox HK Guest 6，咁佢咧就係嚟講一下我哋嘅邊個巴士先嚟就上系列。咁其實咧就係我哋已經拍咗第二集噶啦，係啊，已經有2集。咁就如果都有知道嘅話，我哋係10個讚之後就拍第3集嘅，咁好高興啦，就達到咗啦，咁都幾嘥錢嘅，係啊。咁我哋為咗第三集就講2個通知先。第一個通知咧就係咧可以大幾率肯定咧喺5月1號，即係5一勞動節就放假嘅，咁就嗰時候都應該比較得閒，就拍一下啦，係啊，就可以拍嘅，大機率啊，唔係肯定啊。喂，唔好催我啊，記得唔好催我。你越催我越唔拍，係啊。咁就係咧，第2個通知咧就係我哋可能會有第3集可能會有新人過嚟一齊拍嘅，即係你哋從來未見過嘅，係冇同我一齊拍過嘅，係冇同我一齊拍過。咁我唔知佢願唔願意漏鏡啦，係啊，即係好似而家咁樣，但唔係我唔知佢肯唔肯戴口罩啦，唔知佢即係肯唔肯除口罩，係就唔知佢係咪肯除口罩。咁就呢個就係通知啫，通知。咁我首先第一個啊，唔好話我啊，第一個就係大機率5月1號大機率嚇，大機率，聽住大機率。嗱，已經講咗出嚟啊，唔好再催我啊！睇完呢個，如果唔係就係等於你冇睇完呢條片。第二個咧就係佢都有即係個新人咧都有可能唔過嚟嘅，係啊，即係個新人咧，其實我講呢個名出嚟會唔會俾人講㗎？我講佢 channel 名出嚟會唔會俾人講㗎？唔理啦，喺第3集放佢嘅 channel 名出嚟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。與其話影片，仲不如話係通知。咁今日嘅通知就到此結束啦。咁就大家就期待我哋今次嘅巴士邊個先嚟就上系列啦。期待第3集嚇。好，咁就拜拜，subscribe 啊！今次狠啲啊，係咪啊？仲未完啊！今次嚴重少少，50 like 加達到50訂閱啊！喂，千祈唔好同我退訂啊！一排人唔同我退訂，我即刻 delete 呢個片。唔係我 delete，我自己睇啊，唔俾你睇。拍過都知道係香港大小事同我一齊嘅。好啦，咁今次真係結束。咁今日嘅通知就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，記得 subscribe。